喺中山火炬開發區嘅中心位置咧，今日出咗一套筍嘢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睇下呢個樓盤嘅外立面咧，係比較現代化、比較新潮嘅福特蘭嘅玻璃，瓷磚上牆，佢嘅防水性同埋防熱以及佢嘅襟身咧，都係比而家好多樓盤要好嘅。咁我哋小區樓下咧就有我哋嘅商場啦，大家可以見到。咁商場入邊嘅有我哋嘅影視城啦，有茶樓啦，有麥當勞啦，有銀行啦，衣食住行嘅嘢咧，全部可以滿足到你嘅。咁同埋我哋樓盤咧對面咧就有我哋嘅巴士站啦。呢度嘅巴士站咧17蚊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深圳口岸啦。所以生活咧交通咧比較方便嘅。咁樓盤步行200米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食街食肆一條街，500米咧就可以去到我哋肉菜市場啦。咁樓下咧500米可以去到我哋嘅地鐵口啦，我哋嘅公園啦。所以呢邊生活配套非常之成熟。咁接落嚟嘅話咧，我哋上去睇睇我哋嘅樓盤啦。好嘅，咁而家咧我哋上到呢個屋苑啦。咁首先我哋鏡頭睇翻落去咧，下邊就係我哋嘅深中巴士站。17蚊50分鐘可以去到深圳口岸。咁同埋咧，我哋睇翻鏡頭睇翻過去嗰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德能湖公園啦。所以呢邊咧平時食飽飯咧去散步去公園咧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對應翻睇翻過去嗰度咧，就係我哋嘅招商雲頂府啦，前邊就係越秀啦。咁呢兩個樓盤咧，而家目前咧賣緊都係去到12000幾嘅。咁你而家鏡頭睇到呢一套咧，大晒全新裝修、全新嘅家私電器，8字頭就可以擁有啦。可以感受下呢個廳，係比較開闊嘅。坐喺呢個沙發咧，可以望到出邊嘅景，吹住東南風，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餐區嘅話咧，亦都係做到比較大，比較溫馨，一個現代比較新潮嘅一個裝修啦。咁入戶嘅話咧，呢邊有一個大鞋櫃啦，做到個圓弧位，喺風水上嚟講咧，呢個位置咧做得比較靚仔嘅。咁呢邊有一個餐邊櫃，入嚟感受下呢個大廚房，咁成個廚房咧非常之闊綽嘅。咁呢邊咧可以放一個大冰箱，呢邊操作炒菜，呢邊洗切，咁成個廚房咧係空間感係非常之足嘅。再入嚟睇睇我哋嘅休息區啦，咁呢個咧係一個109方嘅大3房啦，咁睇下呢個工位咧，比較企理嘅，咁其中一間細房，哇都有咁大，成10個平方。再入嚟睇睇呢個客臥啦，咁成個客臥咧放一個1.8米嘅大床，咁呢邊咧做一個衣櫃，咁呢個客臥咧睇翻出去個景咧係非常之靚嘅，個私隱性係非常之好，咁有一個大飄窗，再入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咁呢啲門咧都係實木嘅，實木門比較厚實嘅，隔音咧比較靚嘅。咁睇下個主位啦，個主位咧係空間都係比較大嘅，你眼見到嘅嘢咧全部都係有噶啦。睇下個主人房，一個1.8米乘以2米嘅一個大床，咁呢邊咧仲做埋一個沙發嘅一個坐墊，出邊嘅話咧嗰個景咧都係唔錯嘅。咁呢套房嘅話咧，業主啱啱裝修好，一日都冇住過，咁8字頭咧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你所見到嘅嘢咧，全部都係擁有。今日簽約1個星期可以攞到證，可以拎包入住。有興趣嘅話 call 我啦。